石圍塘火車站原是廣三線的起點站啊！廣三鐵路係由美國華美合興公司，哇咁熟嘅華美兩個字啊！1903年通車，係咪？係由石圍塘經佛山去到三水。Hello， 各位觀眾，大家早上好啊！今日係星期四，星期四朝頭早，而家哇8點都未夠。咁啊，同老婆嚟咗石圍塘碼頭、石圍塘車站呢度啊，呢條路叫做山村路。咁我哋先食個早餐先啦。嗱，附近已經有不少村民啊、市民啊、街坊啊過嚟食早餐啊。呢個石磨拉腸粉幾多人喎？咁如果條路一直往前去啊，行翻出去大路咧，其實就係芳村大道啦。芳村大道啊，咁啊往左轉就會去到芳村隧道啦，往右轉就去茶葉市場嗰個方向咯。哇！已經俾佢發現一檔油炸鬼，但係睇見佢好似冇賣喎。大家幾耐未食過咁樣炸嘅油炸鬼咧？呢排疫情咁嘅情況咧，都係唔係好夠膽食。我哋今日就喺呢度食早餐啦。呢嗱就係呢種啊，坐喺路邊啊，整兩張凳仔咁樣食嘅早餐啊。咁老細咧就喺隔離猛咁砌緊佢嘅腸，經過深思熟慮，都係買一條試下，最多翻去飲涼茶。你諗啊，一條油炸鬼，新鮮熱辣嘅油炸鬼，呢種幾好喎，裏邊咧好多氣孔㗎喎。嗱，呢啲一堆咧就係我哋嘅早餐啦。咁有腸粉啦，我記得腸粉係5蚊嘅，肉加蛋啊，現拉嘅。咁呢一個咧係2蚊，呢個個半，呢個3蚊，呢個3蚊，全部加埋咧就係14。咁啊趁熱我先食咗個腸粉先。咁啊老婆咧係俾咗少少炒粉嚟嘅。哇！我都好耐未試過咁樣踎喺街邊食。以前喺中華廣場後邊啊，東昌南嗰度咧有一檔嘅。咁以前咧就有時候翻工經過，就喺嗰度食個早餐，咩嗰個咩鴨仔飯店嚟嘅，咁啊而家都仲開住門㗎。至於早餐有冇做咧，就真係唔知啊。炒河粉係嘛？嗰啲腸粉都幾好喎。係。係啊。5蚊仲有蛋加肉。5蚊蛋加肉，我哋上次食5蚊。係啊5蚊雞。河粉係3蚊。好㗎。好食啊！3蚊。河粉好食。皮蛋細路都3蚊，豆漿個半，個半嘅豆漿。有炒粉有炒麵，5點零6點啦。5點半就有㗎啦。哦，5點半就有啦。5點半嗰啲啦，6點即係5點。最可能6點鐘左右。即係5點半可能咧。哇！好早啊。啱啱出嚟冇咁快。係。6點左右。係啦。食咗2啖粉之後咧，試下個粥啦，趁熱。哇！都好早啊。食粥咧最好咧就梗係加油炸鬼嘅咧。不過咧即係因為油炸鬼其實都好耐未食過㗎啦。以前咧就成日食嘅，咁後來咧都係話：哎呀呢啲熱氣嘢喎，唔好食咁多，偶爾試下就不妨嘅啫嚇。咁所以淨係買咗一條油炸鬼，就我嘅食法咧就抌落去等陣先啦。正確嘅食法咧，我哋廣州人咧就係咁嘅，懟落去啲粥度。淨係個粉都5蚊啊嗰邊。好味啊好味，咁樣配起身咧，哇！我可以成條食晒。咁啊啲炸位都要5蚊啊！你2個人都5蚊㗎，就係咯。炸位都加埋都差唔多啦。炸位都加埋啊！係啊。咁呢個唔早餐啊？好似有個油炸鬼，配埋啲粥，呢度好多早餐㗎。嗰啲又係要鋪粥買好多啊！咁啊係咯，係嘛？係咁㗎啦。咬啊，成條咬，好好食啊！唔係怕熱氣咧，要整多條，不過就都係。穩陣啲好過，係啊，薄喎，係啊，即係唔係話好厚粉炸唔透嗰種，唔係，幾薄噶。不過呢啲都係食得一條算一條啊！試啖豆漿先，燕磨豆漿啊！豆漿咧係中國人早餐最多嘅飲料之一啦，我相信係南方北方都有嘅。咁我以前咧試過喺新塘翻工嘅一個工業區裏邊，咁咧裏邊當然係外地人會較多㗎啦。佢哋嘅豆漿都係甜嘅，咁啊倒啲砂糖，佢自己筆嘅啲砂糖係。嗰陣咧我就開始中意飲豆漿。你一間俾啖。呢個係甜嘅，都好結效喎。差唔多食飽啦。我覺得咧所有嘢裏邊咧，第一呢個最好食，第
第二就係呢個油炸鬼配粥啦。個油炸鬼咧，啱先我睄咗下，不過我費事影人哋咧。佢個兜油咧其實都 OK 嘅，咁同埋食落都知啊，係冇嗰陣好勁嘅油煙味，因為附近做生意咧有啲街坊啊，即係嗰啲好煙尖嗰啲廣州人咧。如果係啊，真嘅，如果咧你食落係唔係好健康咧，佢冇辦法喺度撐得住嘅。真係好鬼煙尖其實。又要平又要靚又要好食。我叫。Hello， 我哋又食飽飽啦，14蚊又係一餐早餐啦，而且好似呢啲咁嘅小店咧，喺廣州市中心咧，實在唔多見嘅。就算有咧，價錢都唔會咁平啦，係嘛？啊，好豐盛嘅一餐早餐。咁啊，同佢老婆喺附近再兜下，睇下而家變成點啊！山村呢邊，哇，巷仔呢度上邊咧，全部都係嗰啲瓦片屋喎，紅磚屋嚟嘅喎。哦，呢度就係花地河啦。係嗰個恆麗灣畔。係啦，對面就係芳村啊，荔灣啦嚇，一個比較大型嘅老牌嘅樓盤恆麗灣畔啊。哇，喺個河邊咁樣有咁好嘅地方啊，河涌改造得幾好。對面就係一個大型嘅樓盤啦，有好多市民咧喺度釣魚，一早就釣魚，可能冇咁熱啊，晏啲會熱㗎嘛。我哋沿住呢個涌邊一路行，都唔叫涌嘅呢個江嚟嘅。正前方就係恆麗灣畔啦。咁鏡頭慢慢往左轉咧，就係新龍沙西。如果大家唔知咩地方，你就當如係以前嘅綠居佬啦嚇。依家已經整到差唔多起好，差唔多封頂咁滯噶啦。咁再往左轉咧，就係珠江河啦。正前方見到嘅，可能大家見到好細嘅建築物啦，就係白天鵝賓館。再往左轉，對面就係黃沙嗰個方向。好，咁我哋喺山村裏邊咧，嗰啲居民屋行咗一輪之後咧，依家終於嚟到石圍塘車住呢個石圍塘火車站啊，係廣茂鐵路上邊嘅一個車站嚟嘅。咁啊，原來佢1903年就已經使用㗎啦，係廣州最古老嘅火車站嚟㗎噃。咁話說咧，以前呢度都仲係運人㗎，咁但係到依家咧，其實就只係運貨嘅車站咯。咁啊，前邊仲見到有條鐵路㗎噃，仲用唔用到啊？好似用唔到咯喎。不過咧，照依家咁樣睇啊嚇，應該冇用啦吧？你睇嗰條鐵路應該唔用啦。咁但係咧，前邊仲見到有好多貨車擺住喺度嘅。哎呀，棘住咗啲。咁話說咧，呢條鐵路啊，係啊，沿住呢個方向一路行咧，係可以去到三水啦，係可以去到我哋上次茶葉市場隔離咧荷香居食飯嗰度見到嗰個鐵路啊。OK， 行咗10分8分鐘啊，我哋終於嚟到火車站呢度啦。咁啊，因為我哋又未曾試過喺石圍塘坐火車嘅，唔知大家有冇印象啊？以前咧石圍塘火車站係咪就係咁樣樣嘅咧？咁啊，前邊咧仲係見到有火車嘅喎，大家睇唔睇到？係真係仲有火車嘅，不過係貨運嘅火車嚟嘅。哦，嗱，原來真係用㗎。我哋後邊行嗰段咧係鐵路嘅尾嚟嘅，嗰度就唔用㗎啦。好啦，啱先我哋正準備行過去火車嗰度拍攝嘅時候咧，亦都俾幾位工人喝止住，咁亦都再次證實咗咧，呢度係原來係仲用得嘅。咁當然啦，正如剛才所講，佢係只係用作貨運用途，而不是客運用途嘅。我哋一路行啦，行翻出去山村嘅路上啊，見到好多呢種貨車啊，上邊咧都係回收翻嚟嗰種廢舊金屬。都唔算舊啦，都幾新淨嘅。咁好理由相信咧，佢哋就係用呢個貨場呢個貨運嘅鐵路咧，將佢運去其他地方，再進行二次加工，咁啊變廢為寶啊嘛。咁我哋繼續行，話說前邊咧仲係石圍塘碼頭啊。
大家以前有冇喺石圍塘碼頭坐過船呢？據說依家仲係運作緊㗎。我哋而家行緊過去睇下。喺去碼頭嘅路上咧，哇！發現好多樹木啊，都係呢種比較有歷史嘅古樹啊、大樹嚟。咁話說咧，好耐之前啊，啱啱同個老婆開始拍拖嗰陣咧，係同佢嚟過一次呢度食飯㗎。不過當然啦，睇個樣都已經係冇晒㗎啦鋪頭。咁至於右邊咧，就係剛才所講嘅碼頭嘅位置啦。冇錯，呢度就係石圍塘碼頭啦。不過而家咁睄埋，好似冇開喎，係嘛？冇用啦，應該。坐嘅人比較少。咁至於左邊咧就係石圍塘車站啦。咁當然其實啱先嗰度先係月台嚟嘅，呢度應該係佢辦公嘅地方嚟嘅。呢度仲寫住大家睇下廣三鐵路，三就應該係三水石圍塘站舊址。行埋啲俾大家睇下啦。石圍塘火車站原是廣三線的起點站啊。廣三鐵路係由美國華美合興公司，哇咁熟到華美兩個字，1903年通車，係咪？係由石圍塘經佛山去到三水嘅。繼續往裏邊行，咁辦公區域梗係入唔到去啦。但大家睇下前邊呢度似唔似咧？以前嗰啲候車室啊，哇！我前邊仲發現咗一個好古舊嘅字添，我哋過去睇下。大家睇下呢個會唔會係全廣州咧最古舊嘅廁所咧？寫住有女廁兩個字，係嘛？呢度梗係拍電影㗎，係嘛？應該係用得嘅。但係咧呢個碼頭我啱先睇網上資料講其實佢係有開嘅喎。佢係45分鐘先一班船嘅，喺呢度係可以去到黃沙，跟住再翻去大坦沙、泰坦沙島嗰度，再翻嚟呢度嘅45分鐘一班船。可能冇用嘅肯定用得到，不過就冇人坐。晚黑。好啦，咁又同大家行完山村呢邊，果然好多舊嘅建築物都保留住喺度，有碼頭啦，有火車站啦，火車站仲用緊添，仲有啱先我哋見過嘅嗰種坐喺街邊食嘅早餐。芳村果然係一個唔錯嘅地方啊！好啦，咁我哋就約定你下集見啦，拜拜。